天尖節起30年嘅 party 咧，亦都差唔多要接近尾聲啦。咁喺最尾一 part 嘅時間入邊咧，我哋除咗繼續會請出詹叔嘅好朋友上嚟傾偈之外咧，我哋仲準備咗一份特別嘅禮物係送俾詹叔嘅。呢份禮物啦，令到詹叔啦可以話係非常非常之感動嘅。究竟呢份禮物有咩咁巴閉？我哋即刻去睇睇。羅記啦，阿 Ming Sir 啦，同埋上山安娜，其實我想問下阿羅記先啊，即係點解俾佢激過咧？激成點啊？佢激到爆啊！真係，即係重傷啊！你知唔知我第一個演唱嗰段我好緊要噶嘛？係啊！喺最尾嗰場咧，我唱咧問我嗰時，哇感動到喊咁感動人心嘅時候咧，突然間飛咗個癲佬上嚟喎，一吹喎，一上嚟揸住個咪發表佢個謬論，跟住就唔落台，哇講咗好耐，講極都唔落台，心尾我忍無可忍，將我披住我小李飛到件飛袍咗兩個，將我拚咗落去。好啦，咁呢個人咧就頭先我講咧，佢好容易成創嘅，但係見到我咧又跪又拜又嘴，啊我對唔住你啊，我以後一定改過，唔敢對你啦。冇幾耐又嚟過，喺某地方登台，佢咧就生日喎，留咗個台俾佢，唔嚟空台。到佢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唱緊哈利路亞同班單實嘅時候，佢大家又有個癲佬走上嚟，喺度搞亂檔，仲未止。跟住我唱一首英文歌叫 Endless Love， 突然間我唱嘅 My Love， 突然間有個癲佬聲喺旁邊喺度解釋我的愛咁，我唱一句英文佢就解釋嗰一句中文字，仲有啲形容詞喺中間㗎係嘛？哇氣到我咧，跟住咧我唔唱你呢度搞啦，佢就一個人揸咪咧，淨咪霸喺度唱情歌俾佢留下佢坐喺度聽佢嘅歌詞，當時個女朋友聽。得啦，冇幾耐跟住我咧又認錯啦噃，又跪又擺啦噃，跟住冇幾耐咧佢又嚟反呢個床啦，所以佢永遠都係咁噶啦佢。所以你而家都知有咩感覺啦，已經嚇放棄啦。放棄啦係咪Ming Sir，我哋嚟探你嘅就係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你傷成點解會傷成咁？嗰次係我係好唔相信佢咁做啊！呢個人，我都唔信。佢有2次啊，同埋我喺沙灘係全晚喺度傾偈，即係乜嘢都傾啊！即係由人生至到佢對女仔嘅睇法啊，咁樣對藝術嘅睇法，2次都係喺沙灘傾到好通宵。但係有一日佢生日嘅時候，佢請我飲啊，即係幾個老朋友食飯。佢忽然間因為有一個女仔埋嚟，佢為咗出力擁抱一個女仔啊，咁我驚住佢發生事幹，佢係飲醉咗。佢一扯開我，一巴掌一錘咁喺我度打落嚟。哇！當時我就話請佢出嚟，我話係咪想打？我就想打翻佢。好彩當時有一個叫做阿魏震啊幫住，佢話你原諒佢，佢係咁樣啊，一個咁樣嘅人。咁但係佢可愛到不得了嘅，因為佢第日就係錫得我好緊要嗰種。認錯啊嘛，係啦，就係嗰種最難搞嘅。好啦，咁啊上山啦嚇。係咯。我啊，好似同你差唔多啊，Ming Sir。又有認錯啊？唔係，有認錯即刻梗係有認錯啦，但係都係俾佢刮咯嚇。咁我自己你好煩刮我，佢刮完我一下咧，我淨即刻喊咯，即刻現場慢慢流淚出嚟。咁你問做咩你？我話詹叔我好怕人刮我噶，我好嬲。係人都怕俾人刮噶啦。唔係，但係佢無端端啪，好似刮我咁，我好 sudden 咯。咁跟住佢就話即係其實咧，佢係即係教緊我做人啊，咁諸如此類嗰啲嘢。好在佢冇教過我啫。係啊。咁但係佢就真係好 nice 嘅，即係。但我覺得咁啊，我都睇唔過眼，我覺得要罰下佢啊。係罰咗，不如問下曾華善點罰法？係啦，打咗我呀，係嘛？阿詹叔啊 ，Vivian 咧就要我罰你啊，我又唔係好捨得嘅，但係冇辦法啦，係咪啊？咁點咧？詹叔嚇，自關。我係想嚇。哎呀，冇，咁先啦嚇，咁先。呢啲粗俗嘢等我嚟。哎，講笑啫，講笑，唔敢。嗱，係衰女唔刮嘅，一人刮一巴啦。我知道你作咗首打油詩咧嚟向我哋 say sorry 㗎，係嘛？文人咧就做人情啊、道歉啊嗰啲係寫信啊咁啦，我慳皮啲啦，打油詩啦。係。5言4句啦嚇。黃霑正衰佬，行為就好老土。大家知。但係今日後咧就唔問候伯母啦。好嘢，真不愧係鬼才啊，詹叔啊！不過我知咧，佢哋會大人有大量，一定會原諒你嘅。佢哋已經原諒咗啦，唔係今晚點會上嚟啊？係啊，而家聽翻首你第一首嘅作品《忘記他》，我哋請阿關淑怡咧同我哋演繹呢首歌啊！
記他，等於忘盡了歡喜，等於將生命也鎖住，痛苦痛一起。從來只有他可以令我欣賞自己，更能讓我去用愛將一切平凡事變得美麗。忘記他，怎麼忘記得起？令深刻待永久記住，從此永無盡期。嗱，眨下眼咧，沾沾自喜30年咧，又去到尾聲啦喎。咁其實咧，即係諗翻轉頭咧，黃霑喺佢嘅一生裏邊咧，亦都係經歷過一場一場嘅風浪嘅，無論喺事業或者家庭都係嘅。咁當然我身邊兩位係 James 嘅好朋友啦，梗係要問下你哋，對於佢一路經歷咁多嘅風浪，其實你哋兩個都少少相似嘅喎。嗱，事業咧就問 Lisa 啦，呢個事業型得好交關啊，最近咧都就即係由另一個咧高峰啊去到。多謝大家支持。咁你覺得阿黃霑佢事業嚟講，你覺得佢一路俾你嘅感覺係點樣嘅咧？我覺得黃霑咧都係多才多藝嘅，佢差唔多各方面咧都係有天分咯。咁我同佢合作最多嘅當然就係歌詞方面啦。我覺得佢嘅每一首歌咧都係好有心機寫咯，即係唱佢啲歌咧，我哋唔需要改乜嘢掣嘅。你覺得佢係一個同你一樣咁堅強嘅人咧，抑或係一個其實咧，哇一遇到挫折嘅時候咧，可能係好脆弱嘅人咧喺個事業上面，即係做第二啲啊，呢樣唔掂啊，做第二啲啊咁。我覺得唔會喎，我覺得佢俾我感覺真係多才多藝咯。譬如你話寫歌詞差唔多係中國嘅有名嘅填詞家之一啦。咁譬如話佢寫文章咧，佢有好多專欄嘅，要不停咁寫噶嘛，有咁多新嘢寫出嚟。好多時喺啲廁紙都寫嘅，聽講話係啊。咁仲有就係佢喺廣告界咧都係一個奇才咯。係咁啊，黃霑有樣嘢咧，我好多人都恨佢，就恨得一個黃霑，成日咧追佢交嘢嘅時候咧，就永遠咧就係咧得一個，咁啊個個都唔知排隊啦。但係你雖然排隊，但係佢歌詞交到嚟，你又覺得好服佢嘅，寫得好好。咁啊講到感情啦，咁阿肥姐，其實感情咧可以分友情啦、愛情同埋親情嘅。咁喺友情嗰方面咧，阿霑咧可以講得上係一個大贏家嚟嘅，唔使講其他，淨係睇今晚個場面就知道啦。佢真係有好多好朋友好錫佢，同埋好欣賞佢嘅。咁講到愛情咧，幾個字形容佢嘅啫，多姿多彩、轟轟烈烈。波折重重，窩可收場。即係話佢以前啫，所以咧，我認為咧，佢真係喺呢方面好值得自己自我檢討同埋反省。因為一個人咧，春天唔係好多個，佢係一個好幸運嘅人，有過咁多春天。我希望佢珍惜而家呢個春天。咁講到親情咧，喺單親嘅 family 嚟講咧，佢係一個幾成功嘅爹哋，因為我覺得佢肯俾好多時間俾佢自己嘅仔女，唔似而家有啲單親嘅父母啦，成日有藉口話我好忙啊，唔得閒見佢，忙乜鬼啊？如果呢個仔女你唔中意嘅說話咧，你就話忙；如果中意嘅，寧願犧牲自己嘅休息時間都唔緊要噶。你話係唔係啫？咁黃霑呢樣好好，因為逢親過年過節，我梗係見到佢咧，帶住佢嘅媽媽，帶住佢啲仔女咧一齊食飯，一齊團聚嘅呢樣嘢，我真係好欣賞佢，同埋我亦都幾羨慕佢嘅。咁其實啦，佢啲仔女又點睇佢咧？阿肥嗱，你又講得咁好啫，一齊我哋睇下好唔好？一齊睇下啦！好崇拜呢個爹哋，就係有咁啊，會覺得好自豪啊！我好崇拜佢噶，我絕對係崇拜佢噶，不過佢唔知。佢好記性咯，呢樣嘢我係好佩服。